哇，原來而家搞 party 係唔可以少咗去嘅喎。一般上我哋搞 party啊，你都會見到buffet咯，六六啊、沙爹啊、刨冰、煎堆雪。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新嘅嘢咧？就係 beer truck。如果我哋搞 party 嚟講啊，我哋俾人哋飲酒，通常我哋都會自己買、自己捧，放落個雪桶裏邊俾你加凍噶嘛。但係而家唔使啦，我哋有咗佢啊，一桶就係我一個人飲晒噶啦，睇到都流晒口水啊喂！所以一睇到係咪佢又方便，隨時隨到，最緊要係乜嘢？冇手尾嘛，即愛就有噶啦。啊，正啊喂！成個過程已經睇晒啦，係咪好正咧？記得聯絡佢哋啦。不過要同大家講樣嘢就係，如果要飲得開心，亦都飲得有責任啊！千祈唔好醉酒駕駛啊！照顧自己，照顧別人啊！